今日係2026年7月11日，星期六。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時代巨輪點滴分享，我係細妹。今集分享嘅呢，就係我初去到1月中去到中山嘅時候所經歷嘅同埋面對嘅棘手問題。好多人都知道喺大陸住，地方好又平，食嘢又好又平，但係有啲細節嘅嘢呢，我就想分享呢，係棘手啲嘅。因為初去到呢間屋呢，由廚房啦、廁所啦、房間啦、廳啦，好多細節嘢同埋好多物品呢，你都要訂購，如果唔係咧就冇得用。咁好多時都會上到淘寶啦。咁好彩我哋香港人咧就用淘寶、香港淘寶、香港支付寶啊、微信啊咁嗰啲咧，上到去完全冇問題嘅。咁咧你但係要花好多時間喺淘寶度揀貨品啦、揀價錢啦、揀顏色啦，跟住嚟到啦就會有好多物品啦。用品啊、廁紙品類啊、廚房食物啊，或者係擺鹽油啊、煲啊、碗碟啊，仲有擺嗰啲抹手紙啊，喺廁所裏面咧又係好多物品啦，擺放洗頭水啦、護髮素啊，或者有陣時你洗面嘅地方，你都要自己去訂購。咁初頭咧，我就諗住買一啲會即係話強力黐喺牆嗰度啦，但係其實嗰啲就係唔穩陣嘅。好似我買俾媽媽，諗住媽媽上嚟咧有啲扶手嘅咧，就係啦，黐咗上牆嗰度，原來唔穩陣。咁所以咧就最好都係要揾人轉牆窿好啲咯。因為你知啦，香港人尤其是女士們咧，好少話真係用到個電鑽去轉窿㗎嘛。以我嚟講，我就未試過咯，所以我轉牆窿就係唔識嘅。但係其他都可以兼顧得到，譬如咧煮飯、洗衫、做清潔嗰啲，我哋咪完全冇問題咯。咁好啦，去到淘寶訂晒返嚟啦。咁原來咧中山咧訂淘寶佢就唔會送到上門嘅，除非你訂購一啲大型啲啊、重啲嘅物品咧，佢就可能會安排送到上門口。否則咧，佢都係喺附近嗰啲菜料集中地咧去擺低咗，跟住咧佢就會俾個 number 你，你自己就去嗰個菜料集中地嗰度咧，就根據嗰啲number 嘅 serial number 嚟跟進啊，去攞嗰啲物品啊。咁如果你初咧，就最好買定個大袋啦。但係如果大袋擺唔到咧，咁就麻煩啦。好似譬如淘寶訂親嗰啲facial tissue 嗰啲啦嚇，一包包嗰啲，可能幾十蚊有20包咁多嘅，咁你點拎咧？有抹手紙，有卷紙。唔好意思大家，因為早2日落雨咧，揼濕咗，病地，不過而家好返好多。咁除非你又買埋一個推車仔咁嗰啲啦，去自己攞啦。如果唔係初好似我咁，哎呀棘手啦，咁多物品嚟到一次過，咁我點攞點拎咧？就算走好多轉都攞唔晒啦。咁我以為有啲即係教電視嗰啲仁兄咧，有架車咁順便同你攞啦。咁但係其實佢哋應該係唔會嘅，因為太麻煩啦。咁好啦，咁佢哋又提議不如你去淘寶啦，有啲跑腿可以揾嘅。咁我又唔識啊嘛，初時去到。咁好啦，咁去到揾嗰啲跑腿好彩又俾我揾到一個咧幾好幾老實嘅。
咁揾咗佢之後咧，自此咧就揾佢同我攞淘寶，因為我就分身不下啊嘛，喺屋企摷完一大輪時間，揾淘寶啊、格價、顏色、款式啊咁啦，跟住淘寶又話嚟咯喎，咁你啊 call 定嗰個跑腿，跟住話俾佢聽，然之後 cap 圖 cap 咗俾個跑腿之後咧，咁佢就約定嘅時間同你攞咯。咁佢哋攞慣咗就好快嘅，可能1個鐘頭都同你攞晒。但係如果你自己去就慘啦，真係唔好意思大家。咁咧好彩我就揾到呢個馬先生咧，佢就好老實。咁啊攞多幾次之後熟絡咗啦。咁有一次咧，我有架電動輪椅咧係可以後躺嘅，係諗住買俾媽媽用嘅。咁點不知原來後躺嘅輪椅設計咧，就麻煩啦。佢嗰條鐵骨咧啱啱頂住個尾龍骨位嘅，原來，所以佢次次坐親都唔舒服。咁後嚟咧我就退翻俾商家啦，但係死火啦！嗰個紙箱一嚟到擺喺門口，已經第一時間俾人哋攞咗去賣嘅啦嘛，啲紙箱。咁我就死啦，冇紙箱，又唔知去邊度揾，又唔知淘寶訂咧，又唔知尺寸，咁啊又驚即係時間太耐。咁後嚟咧諗一諗，呢個馬先生本嚟自己都係做搬家嘅，咁我就問佢你唔知可唔可以揾到一啲紙箱俾我咧？咁跟住咧，佢就二話不說，佢話唔怕，我同你揾到2個紙箱冇問題。咁初時我以為揾唔到物流，將呢架電動輪椅送翻去商家。咁咧，佢又話可以做到喎，送去佛山都得。咁當然係要俾翻運費啦。咁但係起碼我都唔使咁頭痛啊嘛。咁跟住咧，佢嚟到就將個紙箱同我 pack 好晒嗰個電動輪椅 pack 得好整齊，用膠紙封住晒，驚佢整爛。後尾我就話我要俾翻錢你先得咁樣。佢話唔使喎，佢一定唔使喎。點解咧？佢話我哋已經係朋友咯喎。我真係即係出門遇貴人啊！呢一個咁老實嘅人，即係識多幾個就好啦咁啦。咁後嚟咧，一單就搞掂啦。咁後嚟有啲細物品咧，你又訂咗，但係實質嘅物品你又唔啱用噶嘛會。咁好啦，你又想退貨咯喎。咁退貨就好快啊！你同淘寶一講話退貨，咁同商家協議咗，好快就有小哥咧就嚟收貨啦。咁但係就最弊又有第二個問題咯喎。點解咧？因為原來你退貨啦，嗰啲小哥嚟攞啲退貨貨品咧，就根據你重量收翻你，譬如10蚊、8蚊人民幣嘅運費。咁好啦，都冇辦法啦，退翻都好過冇啦。點不知咧，我哋用香港支付寶、微信嗰啲咧，買淘寶就麻煩啦。原來佢淘寶呢啲咁嘅情況退貨咧，佢係唔收香港支付寶，你要聯繫住大陸嗰啲銀行卡啊或者銀行戶口。咁我雖然有中國移動中國銀行，但係又唔得喎，唔知點解。咁啊搞嚟搞去，跟住同淘寶嗰啲AI 嗰啲服務員周旋咗好幾個鐘。我話真係嘥時間啊！為咗幾蚊呢個運輸費搞唔掂，同你周旋咗浪費咗幾個鐘，我真係唔想再同你講啦咁啦。咁好啦，過咗幾日之後，即係呢件事未解決啊嘛。咁好啦，又再諗下點搞啦咁。跟住嗰個小哥上到嚟啦，咁我就不如問佢啦。佢哋因為當地人又成日收啲淘寶嗰啲退貨嘅咁，我話咁情形喎，我搞極都搞唔掂喎，咁點算啊？咁佢搞下搞下，終於企咗喺我門口搞咗成個鐘。結果咧，佢就同我俾咗先。咁跟住每一次咧，就後嚟咧，我就俾翻錢佢。
終於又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咁我真係好感激呢個小哥啦，企咗成個鐘，即係佢冇咁嘅義務同你搞噶嘛。咁雖然你話俾翻10蚊8蚊即係嗰個服務費佢啫，但係唔係個個人都願意噶嘛。咁佢又幫我解決咗呢個難題啦，所以後嚟訂嘅貨品，哎呀弊啦，唔啱用或者唔係自己心想嘅用，好似譬如打碎啲食物嗰啲機啦，我足足就要買咗3次，然之後又退咗3次，先買得啱心水，能夠打爛嗰啲食物俾我媽媽，同埋咧叉一字田又可以打好多次。因為之前我買啲咧打一次又叉一次電，打一次又叉一次電，又唔打唔碎喎。哎呀，激到我扎扎跳。咁後嚟咧冇辦法啦，都要退貨啦。退咗幾次，終於買啱啦。又多得呢個小哥咧，又幫我解決咗嗰啲運費，即係退貨運費嗰啲錢啦。咁我每一次都俾翻佢嘅。咁呢個小哥咧就真係，雖然話我係俾翻服務費佢，但係都未必一定會幫你噶嘛。但係有一次咧，我就搭嗰啲巴士翻去深圳灣，又落大雨，又揸住個篋喎。咁你幫我啦，幫我擺上車啦，我擔住把遮又攞唔到。咁好彩遇見佢，佢係將同我擺個篋上去架車嗰度。咁我真係好感恩有呢兩個貴人幫手。咁你知啦，淘寶啲嘢嚟到啦，好似圖片所見嘅啦，全部你自己都要親手去上螺絲啊，去轉窿啊。佢因為係散件嚟㗎嘛，咁你又要花好多時間啦。就算連地拖啊、掃把啊，佢有粒螺絲度，咁你就自己要搞啦。咁跟住咧，我話唔係啦，都係要買一個轉翻嚟先啊，買一個轉翻嚟，電轉翻嚟，然之後咧先至可以做到嘢㗎。如果唔係乜嘢都做唔到。咁跟住咧，買咗個轉之後就好咗好多啦，即係能夠快手啲啦。好似譬如擺嗰啲陽台擺啲盤啊，或者係整齊啲嘅衫架啊、夾仔啊咁，嗰啲全部都要自己花，起碼都要半個鐘嚟整嘅。逐一件逐一件咁樣轉咯，佢有個圖咁樣跟住個圖，然之後嚟轉落去。咁你轉完先可以用㗎，係咪先？咁仲有咧，我哋香港咧，帶去嘅電器咧，又唔啱插㗎嘛，上邊我哋係用英式㗎嘛，英標㗎嘛。咁所以咧，又要去淘寶插一啲嗰啲拖板係可以插香港英標嘅，但係佢個插咧，即係拖板嘅插咧，就可以插返大陸，即係兩隻腳嘅插，咁你先至可以用得到。咁又嗰啲叉電線，你又要整住佢啦，咁驚佢跌㗎嘛。咁所以咧，哇！我面對嘅頭痛事情一件接一件，跟住咧洗手間裏面咩配件都冇㗎嘛，你要全部自己要去淘寶揾啊，跟住訂買啊咁啊。好似譬如咧冇地方，因為我廁所唔係太大，咁淋浴間出嚟就廁所咧又即係好窄嘅，唔係闊嘅。咁所以如果擺梗嘅，即係嗰個放衫嘅地方或者毛巾嘅地方就應該唔適合啦。咁所以又不停咁揾咗好耐時間，又揾到呢隻收縮嘅。呢一隻咧就都係黐喺牆，但係你盛嘅嘢唔係太重咧，同埋你啲用嘅時候先拉出嚟咧，咁啊會好啲。咁所以咧呢個係伸縮性網型嘅擺啲毛巾啊，即係輕便啲嘅嘢，咁你可以去沖涼用咯。咁所以咧
嗱，即係好似呢個電動輪椅咁嚟到，你都要安裝啊，因為嗰個 headrest 咧，你又要自己上螺絲啊，插落去啊咁，跟住睇說明書啊咁，哎呀真係頭都大埋。仲有嗰啲掃把啊、地拖啊、刷啊咁樣咯，全部都係要上一粒螺絲。如果你冇粒螺絲，我就試過啦。嗰個刷咧，個掃把嗰個掃把咧，咁啊唔知點解唔見咗粒螺絲喎，嚟到唔知係自己抌咗，可能即係太亂啊，可能當初即係好多物品啊嘛，咁啊抌咗粒螺絲，可能係啦，咁啊冇咗粒螺絲定位咧，你掃掃下嗰個掃把個頭咧就會甩咗出嚟。好啦，咁你又要揾商家話，哎呀，我冇咗粒螺絲啊咁，佢又專登揾物流嚟整幾粒螺絲俾你嘆喎。咁你嚟到先有得上㗎，係咪先？咁跟住咧，廚房個水龍頭咧，又買一個呢啲頭咧安落去。咁你洗衫、洗碗、洗菜、洗碟嘅時候咧，咁啲水咪唔會黐到周圍係咯。咁你又要去睇一大餐啦。咁啊，跟住咧，又想整一個架啦，整個架咁，譬如你啲衫翻到嚟，即係又唔洗㗎嘛，有啲係或者係想吹下去，咁你又唔想擺喺衣櫃嘅，咁你咪掛喺個架嗰度咯。咁又再猛咁碌淘寶，又睇下有冇啲架啦。有啊有嘅，但係一樣係散件咁咧，你跟住咧就自己去安裝咯。所以初時我提議就係大家咧點都好啦，就買一個工具箱，有埋電鑽，即係輕便啲嘅電鑽咧，咁大家做事就方便好多咯。好似譬如洗衣機有陽台嗰度有個去水位嘅，咁整洗衣機嗰啲人又整得麻麻地喎，一條喉咁樣就將你去水位嗰個格啊掹咗佢，就咁插條喉落去嘅。咁死啦！我又驚嗰啲小強會走上嚟，咁啊又要度下尺寸啊，問下人究竟應該買啲咩格好啦，都買咗兩三次先至啱啊，先至可以整到而家咧靚仔翻啲，冚住個去水位，即係唔使話有個窿咁樣漏咗出嚟，淨係有條喉咁樣插落去咯。所以真係對於我嚟講係好頭痛，因為我香港大啊嘛，真係未曾試過要咁多嘢要兼顧咯。仲有媽媽床頭想等佢有個扶手啦，呢個鐵嘅扶手幾好嘅，但係都係要上螺絲咯。如果你冇電鑽或者冇啱嘅位咧，即係嗰啲螺絲批咧，咁啊唔知點搞咯。咁如果即係話你想整得整齊啲嘅時候咧，就變咗係要好多功夫咯。好似譬如呢一張沖涼凳啊咁，我都整咗成2個鐘噶啦，因為佢全部都係散件，然之後根據佢啲圖樣睇咧，你又可能即係唔係太了解嘅有陣時。咁我其實裝咗咧都唔合格嘅啲，即係麻麻地合格。點解咧？因為原來佢有啲接縫位咧，我應該係唔啱嘅，但係又冇辦法啦。如果再由頭拆咗去再整過咧，又花唔知幾多個鐘頭時間，咁啊勉強整住先啦。咁所以咧上到去咧，真係好多頭痛位啊！好似譬如呢一個買喺陽台，然之後晾喺陽台度擺下嘢，呢個架咧，我都整咗成個鐘。咁因為我唔熟手嘛，如果熟手啲人就可能快啲嘅。但係呢個買錯咗咯，因為買鐵啊嘛，鐵擺陽台曬咧就唔好啦。咁所以後嚟都係要退，但係退唔到喎，因為我已經用咗啦嘛。咁所以就唯有俾咗人。咁後嚟咧就買咗一啲木嘅擺喺陽台，
咁就係襟用啲同埋冇咁熱咯。所以咧當時誒買淘寶啦、掃淘寶啦、攞淘寶啦，真係好棘手㗎。咁要退淘寶咧就仲棘手。咁好在遇咗兩個小哥咧，都老實又幾好，咁啊幫到我咯。咁但係咧好就好在咧，我哋香港人用香港支付寶上去咧就可以用到淘寶啦、微信啦、即係俾錢食嘢全部都搞得掂。咁仲有美團都搞得掂，因為美團都可以用香港支付寶嘛，或者微信啊嘛。咁就算你去出面食嘢啊、Starbucks 啊，都係香港微信都可以，就唔使話專登係有一個大陸嘅卡或者大陸嘅號碼咯。咁所以其實上到去咧，開戶口我又覺得唔係大個用途。咁仲有咧美團裏面咧仲有一間叫小飛象嘅 supermarket，咁你可以買嘢啦。又係用微信啊嗰啲都 OK 啦，即係呢啲就方便啦。佢就咁，因為咧我譬如買嘢煲湯咁計啦，有半隻烏雞，跟住有五指葡萄煲湯、蒸魚，有啲芫茜葱啊、洋葱啊，跟住咧炒個菜有啲肉咁啦嚇。譬如咁樣咧，香港嚟講都貴噶嘛買。去街市買都，但係佢咧就喺呢間小飛象 supermarket 你可以買到咧，可能80幾蚊或者80蚊都可以噶啦。咁佢仲有得送貨喎，你又唔使走嚟走去趯嚟趯去，又唔使話拉車走去街市咁啦。咁仲有你話，如果你突然之間覺得哎呀唔記得咗買芫茜葱或者買秋椒嘅，咁10零蚊、20蚊。佢都即刻同你送過嚟喎，咁呢度又真係抵讚嘅。咁仲有就係咧，譬如啲藥物啦，美團裡面有得買藥噶嘛，我都唔知嘅，因為我住咗一段時間，我先知，再問下人，咁跟住先知道裡面有得買藥，但係買藥嗰度咧就好小心啦，你要攞啱嗰個藥名啊，或者你要想買啲乜嘢，你要知咯。咁仲有就係咧，側邊咧會寫住譬如3日、4日、3個鐘或者56分鐘或者1個鐘頭就會送嚟。咁你要小心睇下呢度，你係需要幾時嚟咯？如果咪有陣時你諗住好快嚟，原來你揀錯咗，揀咗係3、4日嘅。唉，我試過一次就係咁啦。揀咗3、4日，結咗佢3、4日先嚟，咁我又要再急用嘅時候，又要再訂過，然之後揀啱嗰個時間，係譬如50幾分鐘或者30幾分鐘送嚟咁咯。所以呢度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啲即係瑣碎又論盡又頭痛嘅事情咯。咁所以或者今日我就分享到呢度啦，不過都講咗好耐啦今日。咁我哋下次再分享另一啲問題咯。多謝各位再聽我講古仔同埋分享。